大家好啊！話說本山莊都開咗個零月有多啦，唔知大家有冇嚟釣下魚、燒下嘢食咁呢？首先，好想多謝返大家嘅支持。近排好多朋友都喺 Facebook page 問我哋，到底應該點樣搭車過嚟啊、行過嚟咁啊？咁今次呢條片就想同大家講解返各種唔同嘅方法嚟我哋嘅幸福山莊嘅。咁廢話都唔多講啦，去片。咁第一種方法就會介紹大家搭輕鐵嘅，就係呢個天水圍站落啦，記住係5A區。咁就係呢個天恒站落，咁佢有分706號線同705號線嘅。好啦，咁我而家落咗車啦，咁啊喺天恒站落啦。咁嚟緊呢條路程呢，都幾遠下嘅，咁我哋就會過4條馬路啦，大概。咁啊，而家第一條啦，跟住第二條、第三條，即係最後係第4條噶。咁其實我哋都係想去返呢個天澤商場啫。咁其實右邊亦都係一個巴士總站啦。呢個方法就會係巴士啊。咁巴士嚟講啊，佢因為有個總站啦，咁大家都睇到有個總站啦。咁有 K76 啦、K73 啦、265M、276A、265B， 最後當然有的士站添啦。其他咧都有嘅，但係就唔喺總站落啦，但係都係天澤村落啦，咁自己參考下啦。咁最終我哋都係想去返呢個天澤商場啫。好啦，咁事不宜遲，我哋出發啦。咁出發，大家一開頭見到有條大路啦，咁我哋行落，咁行下啦，咁我哋揾第一個 banner 啦，咁大家可以仔細睇到幸福山莊，咁我哋有 banner 啦，咁啊跟翻佢嘅圖示，我哋繼續行咯，咁去揾第二個 banner 咯，大家見到第二個 banner 啦，佢哋都會叫你 keep moving 嘅，咁就繼續向前行啦，去到咁上下就會見到一個分叉路口啊，就係呢個啦。咁啊轉右，跟住一條大直路係咁向前行，繼續向前行，係啦，最後轉個靚左，好啦，咁就見到我哋個幸福山莊個 logo 啦。睇完呢條片之後，係咪清楚咗好多呢？睇完呢條片，如果有咩問題嘅話，不妨喺下邊留言、讚好同埋訂閱我哋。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